講下啫，屌！而家再試咁多場都冇錄過。頭先我就發覺錄完錄到嘅，但係13秒之後就瓜一柴，咁我而家企耐啲睇下先。因為我清晒機㗎啦，已經。memory 就清咗。係啊，清咗 memory 啊。一次有冇幾多個幾多 G 咧？我部機60嘅，我 keep 住唔使㗎嘛。係咯，而家暫時錄到咯，
呢
你就係讀㗎啦。係啊，係嘅咩？商業咁講啊，其實唔係真係睇。係咯，佢話搞金樂都話冇㗎，搞學嘅話冇撲街。真即係中醫係咁講嘢，但係其實係筋膜受傷嚟。即係做嘢㗎嘛，做啲乜金樂受傷。係啊，冇錯。
你有個 friend 到？係啱啱落車啊嘛。哦。但係嗰個警車嚇？個警車好似仲喺度。唔係走咗啦頭先。我落嚟嘅時候就走咗啦，跟住走我先叫佢。屌嗰架車又唔可以話佢玩嘢嘅，咁啱嗰架車麻鬼煩啫。佢唔係啊，佢抄咗次牌啊頭先。佢抄咗㗎啦，但係嗰8978可能係連啲牌費都冇。係啊，我睇落去似過期嘅。係等下佢翻唔翻嚟㗎？可能諗住抄鳩埋。你講咩啊？新車，因為個 R D 冇牌嘅。估係啊。係咁樣停喺度點講？好多都係咁啦。以前寫明啊，係而家新字，而家要新嘅得個 QR code 唔撚睇，冇得睇嘅，你要掃咗先知。係啊，做門咯，我哋呢度。你偏僻地方邊度理你啫？唔係諗住拍上山喎。迷蹤步。冇俾佢食啊！哇！好食嘛？食佢，食佢，食佢。
你咪琴日先嚟咗啦咩？咁咯，你都攞波啊！喺後邊啊，Cam啊3號出邊。你啊，喂，點啊？明日之星啊，明日之星。啊，出榜收球啊，收球啊，收球。收球啊，收球啊。收球啊。好，嚟啊！收球啊，自己射咯。嚟。好。你打幾個啊？
依嚟。有冇？波車，睇冇？先，舉手先。前仰咧，後仰勁啊！
哎呀，你嘅。走啦！在尾巴好多，吹波吹波。走，攞。
張獎你有抹汗，仲有一球嘅喎。OK， 叫佢着翻件衫啊！帶帶頭帶啊！啲人話。係咯。疏。我有啲咩事添？幾嚴重啊！擘唔開隻眼啊！嚴重。就呢度啊，啱嘅啦。炒得玩先。
好，乖我。得。大家唔記得幾耐？包窮咗。O.K. 依家唔使住啦，全部都幾年啫嘛。呢個好新啫嘛。呢個最唔係呢個最耐。呢個我就係最耐。入嚟。阿 Paco， 因為呢兩個拍長嘅真係。差唔多啦。哦，兩個都好麻，大兩個啦，呢個。
手埋我喎，睇嚟。啊，過嚟啊，生健。係啊，你得嘅。好咗啲水啊，姐。有咁當咪上咯，我哋都係咁啦，開頭都係咁飲啦。呢隻有唔飲嘅其實。唔係㗎，頭先有個男仔，個男仔正面㗎，唔知佢做乜轉身轉，跟住又要再轉翻轉身。咁講我唔係啊，頭先喺度，你因為你空啲啊。係啊，嗰頭我係見佢，因為其實嗰個位係啱啱同你擋住你，我見你嗰位其實你冇人，你後面冇人追啊。
誒
練射過嚟射嘅？你做練射啊嘛？身體都唔知有幾多唔好嘅嘢喺裏邊。幾隻快咧？係啊，女如果過咗 O.K. 球證都。
呢
打球，打球。俾我打球，俾打球。Hello hello hello。